咁第三條有啲難嘅，係啦。咁佢就話 n 係 positive integers，咁一減 px 嘅 n 次嘅 expansion 就會係唔同 xr 次方嘅一個 coefficient ar 啦，咁咪 a0 a1 a2 去到 an 啦，咁咪 n 夠咯。咁一減 px 去到 n 次加一加 px 嘅 n 次，咁最後乘到最後咧就會 x 去到 2n 次嘅。咁所以咧佢嗰個r 即係 x 嘅次方咧就0次1次去到 2n 次嘅。咁每次嘅 coefficient 就係叫做 br， 咁啊 b0 b1 b2 b3 去到 b2r。好，咁咧佢而家 part A 咧就話 b2r 即係逢親 r 係0、1、2，即係逢親雙數嘅 coefficient 咧，咁都係負 p 2次 r 次嘅。咁其實呢、個即係好似望落去好多鬼馬符號啦，咁其實就係其實集中緊呢嚿嘢嘅啫，呢個嘢唔關事嘅。咁我哋試下 expand 呢個嘢先。咁一減 px 嘅 n 次，一加 px 嘅 n 次咧，咁佢就係 a 減 b，a 加 b 啦。咁所以就會係1 square 減 p square x square 啦，咁嘅 n 次方啦。咁最後會去到2n 次嘅。咁所以佢每個次方都係雙數咁跳嘅。咁NCR 啦，佢呢個咁其實就係揾緊 general term 啦。咁佢個 general term summation 會係點咧？咁就會係由 R 由0去到 N 啦。咁由 NCR，咁我哋就由1啦，同埋 P 2次有個負嘅 X 2次啦。咁呢個落 N 減 R 次，呢個落 R 次啦。咁點解係咁樣咧？因為點解唔調轉咧？其實可以調轉嘅，不過今次佢係想要呢個係 R 嘅。咁我哋就咁樣去啦。咁執靚少少啦。咁呢個 X 嘅2R 次啦。咁呢個負就去翻呢個位啦，負 P 2次。咁呢個負1咧，呢個1嘅一次都係1啦。咁呢個 NR 啦，咁呢個就 R0 N 啊。咁就執好咗咯喎。咁其實就答到問題啦。因為呢一嚿咧，其實就係即係呢一嚿就係 B 嘅2R，咁呢個就係個 summation 啫。咁我哋就話個 coefficient of 呢個 expansion of 呢個 X 2R 次嘅 in the expansion of 呢個東西咧，一減 px n 次，一加 px 嘅 n 次，就會係呢個嘢啦，即係第 R 項。NR 負 P 2次 R， 咁所以咧 P2R 咧就係呢個 CNR 負 P 2次 R 啦。咁就算 proof 唔到都唔緊要啊，我哋專心計 part B 啦。A2 加 B6係0，跟住 P 嘅1/2咁就代啦。咁一減 px， 我哋處理咗呢個先啦。一減 px 嘅 n 次咧就會係爆開幾嚿寫先啦。第二嚿咪1啦，跟住nc1 啦，nc1 跟住就負 px， 跟住就 nc2 就負 px square， 跟住就點啦。咁啊0、1、2嘅，咁佢個 A 嘅嗰個 A0、A1、A2， 咁咧就 n 啦，咁啊減 p n px。咁呢個就係 n 減1除2 fact 啦，即係2啦。咁咧就 p square x square。咁所以咧 A2 咧就會係呢嚿嘢 n 減1 over 2。咁啊 p square 啦，咁陣間代都得，係 p square。咁 B6 啦，B6 咧可以直接用呢嚿嘢啦。咁代 R 係3咯。B6 等於 nc3 負 p 2次3次啦。咁我哋呢兩嚿加埋係0啦。n 減1 2啦，跟住呢個就負1/2 square 加 nc3 就係 n 減1 n 減2，分子有3嚿嘅，分母就係3 fact 啦。咁呢個就係負 P6 次，即係負1/2 square 嘅3次方，咁啊等於0。咁 n 減1咧都可以抽出嚟啦 ，n 減1，跟住你就計數啦。呢個就1/8啦。咁呢個就係
n 減2，咁呢個就係2/2，跟住就 square 乘-1再乘3次方，咁就除6，咁就1減384啦。咁跟住就整理下呢嚿嘢啦。n 係0或者 n 係1或者呢嚿嘢，咁啊乘咗384先。n 減2就係384除8，384除8加2，咁啊 n 可以係50。咁0同1呢？同50，咁我哋要邊個呢？係咪要晒呢？咁呢兩嚿其實要 reject，因為佢問你2同6啦，咁即係個 n 一定係大過2同6嘅，我哋 reject 佢。咁呢個就係第3題啦。